一切從道唱起。咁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咧？其實我哋彈琴咧就係通過個鋼琴去唱歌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要培養好一個唱歌嘅意識啦。而唱名咧就係可以幫我哋咧可以唱得更加好，唱嘅音咧可以更加準嘅喎。咁咧，例如我哋彈呢個五個音嘅時候咧，我哋聽一次。咁我哋可以點樣唱咧？我哋可以唱哆來咪發嗦。咁呢啲哆來咪發嗦咧，我哋就唔會係用同一個音高去唱嘅。我哋啱啱好係哆來咪發嗦，逐級逐級上，亦都可以逐級逐級落嘅喎。調翻轉頭，嗦發咪來哆。咁所以當我哋彈琴嘅時候咧，就可以盡快將例如旋律嘅音咧轉變為呢個唱名啦。咁我哋就可以咧一邊彈一邊唱。咁我哋咧彈嘅時候咧就會更加投入，同埋咧我哋彈嘅時候咧就會更加好聽喎。咁我哋要多啲練習啦。